超簡單包嫩滑嘅無水蒸魚。好少整海鮮，因為過程實在太厭惡啦。出街食眼不見為乾淨，屋企自己整就梗係有咁乾淨得咁乾淨啦。喺街市買咗條唔知乜嘢斑，第一件事就係攞把唔係咁利嘅刀仔刮走晒魚身上面嗰啲潺。你睇下幾污糟幾核突，反覆咁沖水刮潺，直到兩邊魚身都乾淨晒啦，就洗埋個魚肚。魚嘅殘留內臟啊、血啊都要清走晒佢，因為呢啲係腥味嘅來源。然後再用生粉搽勻成條魚，因為啲粉會吸住晒啲污糟嘢，咁沖水嘅時候就可以一齊沖走晒啦。再用啲鹽散下佢，就萬無一失啦。係好麻煩噶啦，但買條魚返嚟整出嚟腥唔好食嘅話就唔抵啦。我仲會剪走啲魚鰭，收靚條尾。其實應該一早就做呢個步驟，咁洗魚嗰陣時就冇咁容易俾啲鰭拮親啦。然後準備埋蒸魚嘅配料，切幾嚿薑。其實咩形狀都冇乜所謂，都係要佢啲味嘅啫。大量嘅蔥，無水蒸一定要有足夠嘅配料，晾住條魚先至唔會黐底嘅。蔥白留返嚟鋪喺底，蒸魚就一定要多蔥先至正。捲起啲蔥，順便切走啲尾，跟住就小心慢慢咁樣切蔥絲，盡量啦，好難好似大廚咁切得咁完美噶啦。然後用凍水浸住佢先。鍾意食芫茜嘅話，可以加埋芫茜噶。然後幫條魚印乾水。我用嘅係26cm 嘅淺鍋，落少少油，搽勻成個鍋。將啲薑同埋蔥白墊底，芫茜條框都唔好嘥，放埋落去。切唔到絲，奇形怪狀嘅薑我都會塞埋落個魚肚度，跟住就可以用細火冚蓋煮佢12分鐘。呢條魚大條啲，所以就蒸耐少少。平時煮細條啲嘅，8至10分鐘都 OK 噶啦。最緊要係熄火之後，千祈唔好開蓋，焗佢10至15分鐘。其實有時掛住煮第二個餸，焗耐咗，條魚都唔會韌。差唔多時間就可以煮滾啲油，開蓋倒啲蒸魚豉油落去，鋪上蔥絲、芫茜，然後淋啲滾油上去，咁就食得啦。其實蒸魚真係比想象中簡單，只要你唔怕洗魚就得噶啦。鍾意我珍珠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，訂閱埋我嘅 channel，撳埋隔籬個鈴鈴，咁下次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